咁唔講可能大家都唔知啦，其實新加坡嘅 CPF 咧係亞洲第一嘅最佳退休養老制度嚟嘅。富同毛毛終於嚟到新加坡啦。係啦，大家都知啦，平時兩個都有買下股票噶嘛。咁史蒂夫係用邊個 broker 嚟買股票嘅咧？咁平時咧我就會用翻香港嘅富途牛牛啦。咁其實就真係依家啱嚟到新加坡嘅富途毛毛嘅。係啦，咁富途毛毛究竟有咩好咧？就係咧佢一個 app 就可以買晒新加坡、香港同埋美國股票啊，同埋佣金咧都比銀行係低好多好多嘅喎。加上呢，佢嘅界面非常之清晰啦，同埋資料都非常之多嘅。冇錯，加埋呢個富途毛毛仲有個 desktop 嘅版本嘅喎，所以無論係做 day trade 啦，或者係做 long term investment 啦，都係非常之好用㗎。喺4月30號之前開戶嘅頭1萬名顧客咧，就有機會得到蘋果股票1股嘅喎。所以如果大家想開戶並且獲得呢個蘋果股票嘅話咧，就即刻去我哋下條 link 度開呢個戶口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新加坡做嘢嘅人咧，應該都聽過 CPF 呢3個字。冇錯，其實 CPF 咧其實係類似香港 MPF 嘅一樣東西嚟嘅。係啦，但係咧 CPF 嘅用途咧其實係比香港嘅 MPF 係廣泛非常之多嘅。係啦，香港嘅 MPF 咧又叫做強積金啦，係啦，全名就係強制性公積金。咁強制性公積金簡單嚟講咧，就係for你退休嘅時候用嘅錢啦。通常咧就係僱員供5%，然之後僱主又供多5%，咁加埋就10%啦。咁你亦都可以增加自己嘅自願性供款啦。咁自願性供款同埋呢個強制性供款咧，都係可以揀一啲基金嚟買嘅。咁嗰啲基金咧就要 base on你係用邊間嘅強積金公司咧，要選擇唔同嘅基金嘅，例如有呢啲大中華嘅基金啊，又或者係北美市場嘅基金啊，或者東南亞市場嘅基金等等嘅。冇錯，買得呢啲基金咧，通常有少少風險嘅。咁所以呢啲基金公司咧都會有啲，譬如係穩定增長基金啊，又或者係一啲平穩基金啊、通脹基金等等嘅。冇錯，但係今日嘅主角咧就唔係講香港嘅 MPF 嘅，係啦。今日想講下呢個新加坡嘅 CPF 究竟有幾犀利嘅。好啦，首先講下呢個 CPF 究竟係咩嚟㗎啦？咁 CPF 全名叫做 Central Provident Fund 啦，中文就叫公積金嘅，係新加坡政府喺1955年咧推出嘅一個社會保障制度嚟嘅。但其實好多人就咁聽咧，其實覺得佢係一個退休金嚟嘅。其實對我嚟講咧，新加坡呢個 CPF 咧就唔係退休金咁簡單嘅喎。我好似聽我啲同事講都有真係好多用途。冇錯，咁呢個新加坡嘅 CPF 咧同香港 MPF 好大嘅分別就係佢供款嘅 percentage 啦。首先，咁第一就係香港就係僱主同僱員都供5%㗎嘛，係咪？加埋10%。係啦，但係新加坡就唔同喎。新加坡咧僱員係供20%嘅喎。咁你又估唔估到呢個僱主供幾多 percent 咧？係咪一樣20%？差唔多啦，冇錯就係17% 啦。咁所以我哋 total 一個月嘅供款額係可以高達你人工嘅37%嘅，係比香港高非常之多。咁即係公司會額外出多17% 人工俾你喎，每個月。冇錯冇錯。雖然話公司每個月都出多17% 人工俾你啦，咁有陣時咧有啲人就覺得，喂，你每個月都拎我20% 人工，好似我唔夠現金使咁樣喎。冇錯。但其實如果你長遠啲睇嘅話咧，加埋真係好多啊，真係好和味嘅，去到退休嘅時候。冇錯。同埋咧，呢個供款嗰個 percentage 咧，其實係會隨住呢個年齡而下降嘅。咁17%同埋20%呢個比例咧，只係適用於55歲以下嘅人士嘅啫。喺呢個55歲至60歲期間咧，呢個僱員同僱主嘅供款比例咧，已經降到去13% 㗎啦。咁點解咧？其實我覺得主要係因為大家到咗一定年紀嘅時候咧，人工都有增長㗎啦嘛，係咪先？咁就冇乜必要再供咁高 percentage 嘅人工入去佢哋個 CPF 戶口入邊啦。加上啊，到一定時間嘅時候咧，CPF 入邊已經有一定嘅錢㗎啦嘛。係咪先？咁就唔使再供咁多啦。所以其實呢個設計都幾 smart 嘅，係啦。同埋我覺得點解年齡越高咧，供嘅 percentage 越低嘅原因咧，可能係因為你越嚟越大咧，需要更加多嘅支出。譬如你係嗰啲仔女啊，可能要讀書啊，或者自己嘅醫療支出啊等等嘅嘢咧，都可能需要更加多嘅錢。咁可能政府又睇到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嘅話咧，就降低少少嗰個CPF 嘅供款比例啦。咁係啦，冇錯啦 ，CPF 嘅供款比例真係會隨呢個年齡下降嘅。咁我哋 total 就有4個嘅 tier 嘅。咁第一個 tier 就55歲以下啦，第二個就係55歲至60歲啦，第三個就係60歲至65歲嘅。咁最高嗰個就係65歲以上嘅。咁如果講翻退休年齡嘅話，咁其實喺香港咧係並冇呢個退休年齡嘅，係啦。但係如果係香港公務員嘅話咧，佢哋嘅退休年齡咧通常都係60至65歲嘅。咁而新加坡就計劃咧喺呢個2022年咧就將啲退休年齡啊提高至63歲嘅。咁其實都係差唔多，都係差唔多年齡，係冇錯。咁啱啱就講過啦，55歲以下嘅僱員同僱主咧，我哋每個月 total 加埋供款嘅比例係37%㗎嘛，係咪？咁呢37%咧其實會去翻3個戶口入邊嘅。冇錯，咁第一個戶口就叫 OA 啦，就係普通嘅戶口啦。第二個戶口就叫 MA 啦，就係呢個保健同埋呢個儲蓄戶口嚟嘅。
咁第三個就係呢個 SA 啦，叫特別戶口嘅。咁當我到達呢個55歲嘅時候咧，政府就會幫你開多一個戶口叫做 RA 嘅，就 Retirement Account 啦。咁就會將你所有 OA 啦同埋呢個 SA 嘅錢轉入 RA Account 入邊，作你退休之後用嘅。咁究竟啱先講過嗰三大戶口咧，究竟係有咩用嘅咧？咁我首先講下 OA 先啦。咁 OA 其實用處係非常非常之多嘅喎。譬如啦，大家都好清楚新加坡有呢個 HDB 即係組屋嘅政策係咪？咁我哋買呢個 HDB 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用到呢個 OA account 入邊嘅錢嚟俾首期嘅喎。除咗俾首期之外咧，仲可以用佢入邊嘅錢咧嚟俾呢個活嘅貸款嘅喎。咁即係其實可以直接用 OA 嘅錢去買樓嘅咯喎。係啦，基本上做幾樣嘢之後咧，兩個人 OA account 加埋咧係足夠俾呢個首期有得啊。係啦，啱啱都講過啦，呢個 CPF 仲可以攞嚟供呢個每月嘅房屋貸款嘅嘛，係咪？所以係基本上嚟，如果你係兩公婆新加坡有一份穩定嘅工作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你嗰個月咧係唔使攞現金出嚟供呢個樓嘅喎，同香港係非常非常之唔同嘅。哇，咁壓力都好唔一樣喎。冇錯冇錯，完全好似唔使用自己錢咁樣，因為每個月你已經俾咗嚿錢出去啦。咁你就唔會覺得又要用多嚿錢去買樓，感覺上都開心啲。呢個供樓壓力係冇咁大啦，首先係咪先？而且都比較輕鬆，就唔使做樓奴，好似香港咁。冇錯冇錯。咁第二樣咧就係呢個 OA account 啦，除咗可以買樓之外咧，仲可以攞嚟俾呢個仔女嘅學費。仔女嘅學費都可以用到啊？係啦，咁即係話呢 OA account 嘅用途真係非常之廣泛，你照顧到你下一代添都可以。係非常之好嘅。咁第三樣嘢就係 OA account 咧，其實咧仲可以攞嚟買股票嘅喎。買股票都得？呢個我諗好多人都唔知嘅。其實佢可以買好多投資嘅產品，譬如話基金啦、新加坡股票啦、新加坡嘅 bonds 啦、一啲保險咁樣嘅喎。但係政府規定咗之後，攞某一部分嘅比例出嚟嚟買股票或者買一啲投資產品嘅啫。但係比起香港咧，就更加有多元化嘅產品可以選擇嘅。係啦，因為如果喺香港嘅話，你淨係可以買指定公司嘅一啲基金嘅啫。咁嗰啲基金咧，其實都選擇唔多嘅。係，真係選擇唔多嘅。所以如果大家想退休嘅時候，CPF 入邊咧有更加多嘅錢嘅話咧，都可以去了解一下 OA account 入面嘅錢可以點樣運用嚟投資嚟增加你嘅資本嘅。咁第二個 account 就係呢個 SA account 啦，叫 Special account 啦。咁呢個 SA account 主要嘅用途咧，其實係為咗幫我哋咧去累積呢個退休時嘅存款嘅。因為入邊嘅錢係唔會好似 OA 咁可以咁靈活運用嘅，亦都唔可以攞嚟買樓嘅，淨可以擺喺度做一個儲蓄啦。但係咧 SA account 都可以用嚟投資嘅，冇錯，同 OA account 一樣都可以攞嚟投資嘅，但係就唔可以用嚟供樓啊，又或者俾自己個學費咁樣嘅。咁如果淨係擺錢喺 SA account 而唔做任何投資嘅話，會唔會有息收咧？其實啱先講過三個 account，即係 OA 啦、SA 同埋呢個 MA 咧，都係有利息收嘅。就咁擺喺度都有利息收？冇錯啦。咁佢哋嘅基本利率咧，分別就係 OA 就係2.5% 啦，呢個 SA 咧同埋 MA 就係4% 嘅。4% 啊？咁真係高過呢個銀行存款喎。咁如果自願供款供多啲落 SA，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係啊，好過儲定期添，我覺得係。因為呢個真係一個無風險嘅高利息儲蓄啊。冇錯冇錯。同埋啱啱講過喺55歲嗰陣時，政府都開一個 RA account 啦。咁呢個 RA account 都係有利息嘅，都係有4% 利息嘅。哇，真係好好喎！冇錯冇錯，真係幾好嘅。同埋覺得分 account 呢個 concept 真係非常之好，因為咧你啱先提到嘅 OA account 啦，係非常之 flexible 啦，你可以用嚟做任何嘢啦。咁萬一你真係用晒啲錢啊，都唔會因為用晒 OA 嘅錢而唔夠錢去退休嘅，因為你仲有 SA account。冇錯冇錯。咁所以呢個咁樣嘅 idea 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係啦，咁我而家去講埋最後一個 account 就係呢個 MA account，叫 MediSave account 嘅。咁 MediSave account 顧名思義就係其實呢個 account 係嚟應付各種嘅醫療開支啦。譬如話你入院啊、買醫療保險啊，或者睇牙咧，都可以用翻呢個 account 入邊嘅錢嘅。但係呢個 account 入邊嘅錢咧，有一部分咧係要強制攞嚟買呢個政府嘅 MediShield Life 嘅醫療保險嘅。咁呢個 MediShield 嘅保險咧，其實就一定程度保障咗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入咗院嘅時候咧，都有足夠嘅資金啊，去應付你醫療嘅所需嘅。就類似係全民醫保咁樣咯。係啦，少類似嘅 concept 嘅。咁最後一個 account 就啱啱講過嘅 RA account 啦，就係 retirement account 啦。咁 retirement account 咧就係喺55歲嘅時候咧，政府幫你開嘅。咁你當到達呢個年齡嘅時候咧，政府就會將你 OA account 同埋呢個 SA account 嘅錢咧，全部轉晒入呢個 RA account。咁呢個 RA account 嘅錢就會每一個月咧喺退休嘅時候咧，派翻某一部分俾你做退休金嚟用嘅。咁呢個 RA account 其實都幾好嘅，因為喺退休嘅時候咧，大家可能都已經冇呢個特別嘅收入來源啦，係咪先？咁如果有呢個 RA account 咧，就可以好好咁啊，為大家退休嘅時候咧，提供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嘅，就可以應付生活嘅各種所需啦。咁其實香港嘅強積金咧，就類似啱先阿大夫提到嘅 RA account 咁啦。當中分別有啲咩嘢咧？就係你係唔會有呢個利息嘅，你擺個 account，你一定要買啲基金嘅，你唔可以就咁擺啲錢喺度嘅。呢個其中一個分別啦。
第二個分別就係你係唔可以好似其他 account 咁樣買其他嘢啦，例如係供樓你唔可以用嘅，冇錯，又或者係仔女嘅讀書費用你都唔可以用嘅，咁所以呢個彈性方面呢，咁可能真係 CPF 咧會比較好嘅。同埋好羨慕嘅嘢就係新加坡嘅 CPF 咧，真係可以攞嚟買樓喎。呢個真係我諗都冇諗過。都係㗎，因為我聽過一啲新加坡嘅同事都同我講呢，話佢買樓嘅時候呢，其實1蚊都冇俾過嘅，佢都係每日咁如常工作，好似完全冇壓力咁樣嘅，我覺得佢。佢即係喺個 CPF 入邊咧，扣咗一部分先出嚟做賣樓嘅啫，基本上對佢生活係冇影響嘅，係冇造成呢個現金流嘅流失嘅。係啦，但大家要記住咧 ，CPF 咧淨係 for 呢個 PR 同埋citizen 嘅啫。係啦，咁外國人咧係冇嘅。係啊，即係我哋都暫時係冇嘅。係啦，係啦。另外咧 CPF 嘅自願性供款咧，其實可以攞嚟扣稅嘅，咁香港都係一樣可以攞嚟扣稅嘅。但係咧，你放咗入去嘅錢咧，就唔可以即時拎翻出嚟嘅，一定要等到退休嘅時候咧，你先可以逐啲拎翻出嚟嘅。咁呢個就係一啲好處同埋一啲壞處啦。咁其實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其實係願意咧增加我嘅自願性供款嘅。冇錯。咁一嚟可以合法性扣稅啦，二嚟嗰啲錢咧係唔係冇咗啊嘛，係只係啦，都係自己嘅。咁所以咧，我覺得自願性供款咧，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同埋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你放入去嘅錢咧係有一個無風險嘅4% 息喎。冇錯，或者 at least 都2% 息啦，係咪？全部利息都多過平時普通嘅定期存款嘅，我覺得。特別依家零息嘅時代啦，已經係好高㗎啦。所以新加坡政府喺呢個位咧，真係認真犀利，我覺得。所以我啱啱講過，其實 CPF 咧就唔單純係一個退休金嘅保障計劃嚟嘅，我覺得係一個好全面性嘅社會保障計劃嚟嘅。其實真係考慮咗好多嘢，唔同範疇啊，唔同範圍嘅。因為你連仔女啊、住屋啊等等嘅嘢都考慮過嘅話，我覺得真係呢一個 CPF 咧，真係經過深思熟慮咧，佢哋先可以推出俾大家使用嘅。咁唔講可能大家都唔知啦，其實新加坡嘅 CPF 咧係亞洲啊第一嘅最佳退休養老制度嚟嘅喎。咁喺全球咧，呢個 CPF 嘅排名都有第7嘅喎，即係僅次於啲好高福利嘅國家，譬如話挪威啊、芬蘭呢啲國家嘅啫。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咩補充嘅話咧，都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哋聽嘅。同埋大家如果對 CPF 咧有咩意見咧，又或者大家有咩想同我哋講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嘅喎。我哋都會逐一睇晒嘅。最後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次見，拜拜。